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係初號機，咁我今日就砌咗呢一部嘅高達啦，就係呢一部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咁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就俾大家睇下佢個盒係點樣啦。大家就一陣。冇錯，就係咁樣樣嘅。咁呢一個就係跳跳的孤兒嘅咪主角機。咁我唔知呢個係咩角色咧，因為我冇咩點睇。咁就係啦。咁就係咁樣啦，個盒就係。但係大家望到咧，話應該係冇腎線嘅，因為我屋企冇腎線筆啦。而咁我就參加個高達班咧，咁下一堂咧就會上埋色㗎喇，係上埋色，然後就係咁咯。咁我就介紹下啲武器先啦，大家等一陣。係啊，咁我武器就係咁樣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放大先。咁我武器就係咁樣樣啊，大家話唔知大家想唔想敷一敷定係咩？就係咁樣樣嘅大概，就係。咁而把武器嗰把斧頭就係咁樣樣嘅，大家望，係啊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同埋我係未上色㗎，上埋色咧，嗰個老師應該係會幫我哋做成咁樣樣。我放大俾大家睇下先。係，大家望到呢個盒咧？呢個盒咧係有一個嘅，係大家望到呢度有啲白色，係油咗油噶。咁嗰個老師應該會幫我哋油埋油啦。咁大家望到咧，佢係會反光嘅，咁就係㗎。因為我仲未噴嗰個反光油，即係嗰啲燒光油啦，俗稱為係啦。而呢部機咧係佢隻腳係有埋呢個噴射，呢度有3個，背有2個，呢度有2個。咁就等一陣先，我整個拎住裝備嘅樣俾大家睇。係啊，大概就係咁樣樣啦。其實我都係跟住呢個盒嚟整嘅。但係唔知大家覺得我做咗前次啦，咁唔似啦都算啦，係，咁就係咁樣嘅。同埋大家望下呢一個位咧，佢大家等一陣，可以咧咁樣將佢掹出嚟，將佢個屎忽個位掹出嚟啦。然後咧，我俾大家睇下啲嘢先。而佢個屎忽呢嚿嘢突咗出嚟啦，然後之後咧，大家望呢個位，呢個係咪有個窿嘅？咁就佢個窿咧，就係對住呢一個位嘅。呢一個位又有一間嘅一個，係啊，敷一敷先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入邊係咪有一粒嘢嘅？大家應該見到。而佢嗰粒嘢咧就係對住嗰個斧頭嘅嗰粒嘢啦，即係咁樣嚟呢度啊，咁樣樣。然後咧就得㗎，咁樣樣咯，大概。唔係，我認錯。然後大概就係咁樣樣咯，係。咁就我會上埋色同埋噴埋啲燒光油嘅。如果我正式砌埋咧，又會砌埋個頸個。正式砌埋嘅時候拍埋，再拍啦。各位觀眾，拜拜。